唉，各位兄弟姊妹，我哋又见面啦！我哋感谢天主俾我哋呢个机会，每个礼拜都可以同大家一齐去享受天主嘅说话、教会嘅祈祷，而且真系天主嘅恩赐，道上天主带我哋行每一步路。咁现在咧，我哋开始之前啊，让我哋祈祷啊！今日我哋分享嘅是主的晚餐所有的读经啦、祈祷，我们就用这个集祷经了。我们祈求天主，我们今晚参与这至圣的晚餐，这是你唯一圣子在舍身至死的前夕所托付给教会，作为万古上身的祭献，也是他爱的圣言，恳切求你赐我们从这如此伟大的奥迹中汲取圆满的爱德和生命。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咁各位，正話你睇到呢個集圖經咧，係新嘅喎。咁點解啊？咁就請大家睇一睇啦。我有一本書叫做《逾越》嘅，喺當中啦都有講及啦。聖週星期四喺歷史中點樣嘅發展，其實相當複雜，你自己睇好啦。因為是由沒有到有，又由到有都很繁複。今天經過禮儀更新、繁義會議，1970年我們將整個的儀式呢可以說得順了一次，讓所紀念的呢更加明顯。其實這個改革呢，是啊，教宗秉約十二世咧，係曾經喺1951同埋1955年革新過聖週禮儀，直至到繁衍之後1970年再全面咁樣革新。因為咧，佢係整個嘅可以話得喺中世紀啊，所有嘅原本已經有嘅禮儀咧，因為譬如話，冇咗成人洗禮啊，或者因為好多嘅即係原因啊，舉例啊，兵荒馬亂啊，能源唔夠啊咁，本來咧係夜晚嘅東西，全部就推到去晨早去做啦。咁即係你可以諗到，朝早太陽出嚟啦，咁你去祝聖薪火，咁呢啲都係多歷史嘅原因咧，使到教會唔能夠唔喺20世紀嘅中葉咧，將聖週禮儀咧做咗一次更新，係反璞歸真，翻到去咧原初嘅意義。好啦，都介紹大家睇咧，我嘅老師安彭浩神父。他在香港一支的講座呢，講及聖週的靈修，咁牽涉到逾節三日慶典啦，同埋咧呢個主晚餐的慶祝。咁長話短説咧，其實聖週四咧喺元初咧係有幾個重點嘅。第一個重點呢，就是接納那些公開的懺悔者，寬恕他們，讓他們得到接納之後呢，去參與逾越節三日慶典，好使他們可以領到
復活節的聖體與教會再次的共用。咁其實另一個出現嘅咧，就係祝聖聖油。原則上咧，係用嘅時候先用噶，羅馬禮一直都係咁。不過後來咧有好多原因，係因為咧邊個去祝聖啊？主教啊嘛。咁除非主教主持洗禮啦。如果不是堂區怎樣啊？於是乎呢，在堂區的發展過程呢，就主教呢，就是在就來要用的時刻，因為為什麼啊？復活節領洗啊嘛，為了復活節，即是聖週，星期六晚上守夜，到復活早晨要施行入門聖事了，要用堅襯的油去敷抹新教友了。於是就在聖周四長週祝聖咯，也都讓那些堂區的神父來到，然後可以將聖油請回到各自的本堂，在復活節守夜的時候用了。既然如此咯，我咁主教都會祝聖病人聖油啦，祝聖壞無道嘅聖油啦。所以到今日咧，我哋仍舊咧係喺聖週四早上嚇、啊，香港幾點鐘啊？11:00，11:00。係，即係我哋習慣咗噶啦。雖然今年疫情啊，但係如果能夠有公開嚟殺咧。我們都會維持我們的習慣，就是早上主教聯同全香港的神父共同舉行彌撒，祝聖堅襯至聖聖油，慕道聖油就是驅魔的，又或是這個病人聖油。神父拿到去堂區呢，咁就真係開展啊喺堂區呢邊嗰個牧靈工作，所以連今日嘅例規都話噶，按一般嘅做法啦，正常嘅，唔係好似今年特殊嘅咧。咁啊，要喺呢個主晚餐嘅彌撒開始嘅時候啦，可以隆重嘅將聖油請入聖堂，介紹俾教友噶。咁呢個堅襯嘅聖油啦，好明顯啊，係要話俾我哋聽，我哋有聖化嘅使命啊。好啦，咁慕道嘅聖油呢，係個使命，傳福音嘅使命啊，驅魔。然後病人好明顯啊，係話俾我哋聽，照顧病人啦。咁你可以話咧，就是教會肩負的三重職務，聖化的職務，聖化使人屬於天主，成為天主的人，那這個就是聖聖油咯。那我們有先知的職務的，就是宣講福音，讓人脫離罪惡魔鬼，那這個就是慕道的聖油咯。我們要服務是王者，非役人乃役於人，將人帶到天主那裡。那這個服務的包括了照顧孤寡、照顧貧病，那自然咯，我們就有這個病人聖油了。那所以可想而知很珍惜的。那還有呢，所有的神父、執事、主教和教友一起舉行這一台彌撒，是很突出教會那個教區的團結共用。咁喺繁衍之後咧，仲加多咗一項啦，就係啲司铎啦、執事都慢慢發展啦，重新佢哋嗰個聖職嘅許諾啦。咁亦都係再一次讓神職人員咧清晰翻，我領受呢啲聖油去服務嘅時候，我對教會嗰份嘅忠誠，同埋對基督
俾我哋嘅召叫嗰份嘅積極嘅全心嘅回應啦。好啦，咁講到呢度之後咧，大家自己睇咯喎，有冇補充？如果冇補充咧，咁我哋開始又同大家計一計，其實逾越節三日慶典咧，即係主嘅晚餐開始嘅時候開始噶。咁所以我哋可以睇一睇每一年啊嗰、那個教區禮儀手冊咧，就會有噶啦。逾越節三日慶典，原則上咧，主嘅晚餐嘅紀念咧係晚上噶。咁呢個晚上其實要按猶太嘅傳統、教會嘅傳統啦，其實已經係星期五嘅開始。星期五嘅開始，其實耶穌嘅晚餐係耶穌受難時嘅一部分嚟㗎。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開始緊耶穌呢個逾越嘅過程，所以我哋會話由主嘅晚餐開始，然後經歷聖週五耶穌嘅被捕啊、釘在十字架上啊、死啊、埋葬啊。星期六係埋葬嘅，耶穌下降陰府，然後到最隆重嘅晚上，就由黑夜進入光明啦，就係要太陽落曬山先至開始嘅守夜慶典。而呢個守夜慶典講到明啦，係要太陽出嚟之前要完成嘅。咁就整個嘅主日咧，都係一個復活嘅日子，慶祝佢復活，慶祝我哋嘅復活，直到晚上嘅晚禱，黃昏嘅晚禱完成。因為黃昏嘅晚禱，按照好多地方嘅傳統，係再次紀念洗禮嘅喎。咁你話第一晚已經紀念洗禮，啱？呢個洗禮帶我哋進入咗一個榮幸嘅洗禮裏邊，一個榮幸嘅生命裏邊。好啦，所以各位記得啊，主聖餐我哋今晚慶祝嘅啦，係耶穌受難時嘅開始，亦都就係逾越節三日慶典嘅開始。咁注意啦，咁喺嗰個我哋嘅每中文嘅禮儀年曆裏邊咧，啊91頁啊睇到，我哋會 highlight 咗一啲東西，讓大家咧係注意下。譬如，如果今晚講洗腳啦，咁啊記得咯喎，係呢個紀念啦，可以為選定嘅人洗腳。嗱，唔一定係男，唔一定係女，男男女女都得。是不是限12人啊？不一定。那是因為呢教宗呢在2016年1月6日那個主的晚餐彌撒法令，是教宗方制的指示禮儀及聖事部改這個禮規的、啊、因為呢在這樣的過程呢，就更多人呢，我只說將這個洗腳的意義呢、啊、更加接地氣，更加咧係落實啊，而唔係一個儀式啦。咁仲有個獻禮嘅時候呢，除咗餅酒，信有個獻上為捐助窮人嘅禮品咯。呢一句禮規喺個禮書入邊寫嘅喎，寫到明個禮規裏邊。咁點解啊？其實原來彌撒中嘅獻禮喺公元150年就已經係咁，唔、單止放上祭台嘅餅酒。還有捐助窮人的救助貧病的，因為耶穌說過嘛，你們為最小的兄弟所做，就是為我而做。何況聖週星期四了，其實有了一個特別的愛民的名字的、Monday Thursday 即是愛的星期四，一個叫命令的星期四。這個命令是什麼？耶穌說給你一條新誡命，你哋要彼此相愛，人才認得出你我哋，你哋係我嘅門徒。所以一直以嚟咧，如果你要查書咧，
要記得查嘅咧，唔係 Glossop 啊，要查 Monday Thursday， 咁你就明啦。好啦，嗱，有咁多背景之後呢，我哋可以睇睇讀經一啦。攻讀出谷記。那時候，上主在埃及國訓示梅瑟和阿郎說：你們要以本月為你們的正月，為你們算是一年的首月。你們應訓示以色列會眾本月十日，他們每人照家族準備一隻羔羊，一家一隻。如果是小家庭，吃不了一隻，家長應和附近的鄰居按照人數共同預備，並照每人的飯量估計當吃的羔羊。羔羊應是一歲無殘疾的公羊，要由綿羊或山羊中挑選，把這羔羊留到本月十四日，在黃昏的時候，以色列全體會眾便將這羔羊宰殺，各家都應取些血塗在吃羔羊的房屋的兩邊門框和門楣上。在那一夜要吃肉，肉要用火烤，同無烤餅及苦菜一起吃。你們應這樣吃：束着腰，腳上穿着鞋，手裡拿着棍杖，急速快吃。這是向上主守的逾越節。這一夜我要走遍埃及國，將埃及國一切首生，無論是人是牲畜，都要殺死。對於埃及的眾神，我也要嚴加懲罰，我是上主。這血在你們所住的房屋上，當作你們的記號。我打擊埃及國的時候，一見這血就越過你們，毀滅的災禍不落在你們身上。這一天將是你們的紀念日，要當作上主的節日來慶祝。你們要世世代代過這節日，作為永遠的法規。上主的話。感謝天主。事實上呢，主的晚餐的慶祝呢，即我講過啦，由無到有，由有到凡嘛，然後又返璞歸真嘛。咁所以凡熱之前啊，無論佢嘅經文啊、土文啊，又點而俾人睇到咧，好似係好炒雜咁嘅。咁因為咧係差唔多到中世紀第七世紀之後啦，羅馬教會咧先至慢慢咧去形成呢個主嘅晚餐咁嘅紀念嘅。咁啊，特別洗腳添，一陣我哋再講啦。咁大家要欣賞呢邊出谷記啦。咁嗱，今日咧猶太人仲有冇呢個宰殺逾越節羔羊啊？咁耶路撒冷嘅聖殿咧就喺公元七十年就被毀啦。咁照計猶太人就冇曬逾越節羔羊呢一個慶祝噶啦。咁不過咧，如果你今日去聖地咧，你仲可以喺耶路撒冷以北嗰個撒瑪利亞嗰個範圍咧嘅山頂隔離根山咧，就竟然係有。撒瑪利亞人咧，仲會繼續咧喺每年佢哋計算嘅尼撒月十四日晚上咧，就真係有呢一個宰殺羔羊嘅儀式喎，係跟足出谷記十二章呢度所講嘅。嗱，要注意喎，我哋曾經講過啦嘛，公元前六二二年啊嘛，阿 Laura 咧好後悔嘅，成日都講呢段咧，一定要好緊要嘅。六二二年咧就係南國嘅君王約史雅咧，佢做咗呢一個宗教嘅改革啦，將啲高丘嘅祭獻咧取替曬，只係留翻耶路撒冷一個聖殿。咁撒瑪利亞人係幾時啊？喺
其實不國以色列的時候呢已經係啊，不國以色列亡啊嘛，亡於幾多年啊？公元721。七二一年啦，公元前七二一年啦，咁亡國啦，咁啊留翻一啲冇被即係點啊充軍嘅，咁啊點知又同民族啊民族啊，俾人夾硬塞啲民族嚟啊！阿述王咧就為咗控制呢個地方咧，就將外族嘅唔同要沖淡佢啊，沖淡佢就運咗啲外邦人嚟呢度同佢哋住，幫佢哋打種啊！咁所以咧，係啊，咁因為咁嘅緣故咧，嗰啲所自命為純種嘅猶太人咧，就唔承認佢哋噶。係啊，就結果出現撒瑪尼亞人呢、這個字眼啦。但係你又睇到佢哋真係好忠誠喎，係嘛？點啊？雖然622年咧，就應該取締所有。在高丘上邊的聖所，只可以在耶路撒冷的聖殿宰殺逾節羔羊噶。咁因為你又歧視我，又唔俾我去，咁我咪喺翻自己地方做咯。啊，天主計劃，咁咪繼續做到今日。因為反過嚟耶路撒冷70年被毀之後呢，即係冇地方宰殺逾節羔羊。咁所以我哋而家用嘅圖片咧，都仲係用翻撒瑪利亞人，佢哋用出谷記12章所描述嘅啦去做。好啊，咁首先咧，你知道出谷記12章嘅好多嘅版本加埋嘅，即係前前後後啦，即係講完又講，講完又講。咁今次佢咁講，所以佢要重複翻那時候。上住喺埃及國，芬斯梅瑟同阿浪。啊！你哋要以本月為你哋嘅呢個字係正月，因為係第一個月咁解。佢話係算係一年嘅首月啊嘛。咁呢個月即係咩月咧？係春天嗰個月份。充軍前叫做亞皮布月，充軍後叫做離散月。咁啊，即係唔係離散啊？離散係離散月，陰翼嚟嘅。啊，陰翼 Listen。Listen。嘿，記得咯喎，呢個係春天。係啦。所以為佢哋嚟講，重要嘅慶祝嚟噶，慶祝埋天主創造天地噶。係啊，春天啊嘛。所以咧，你知道點解我哋守夜嗰晚咧會讀出谷記噶？對唔住，係會讀咧呢一個創世記噶。咁因為咧，春天好似中國人所講噶，真係大地回春。萬象更新，是出現生命的時機。好了，那他又訓示了。在這個月的10日呢，應該已經預備了一隻羔羊，將它擺開，是作為與你這個 你這個家庭所奉獻的逾越節的羔羊。就如果家庭小，就幾個家庭一起預備一個啦。那重要，你想想羔羊，基本上呢用羊呢，是遊牧民族的做法嚟噶，咁而且都要講幾句啦，即係春天。係春天咧，係嗱，你諗下由冬天轉去春天嘅時候咧，係個季節嘅變化，即係按照啲儀式學嘅人嘅睇法 ，ritual studies 咧，呢個氣候變化咧，人咧面對好多不知道，冇即係唔知將來會係點？點知道今年會唔會豐收啊？係啦，咁我帶住啲羊咧，點知有冇草俾佢哋食啊？點知啲羊會唔會發瘟啊？會唔會有啲野獸嚟？雖然冇禽流感㗎，禽流感今日都有羊流感㗎嘛，係啊，各種嘅災禍咁樣咧，所以咧可能咧就係、是、即係所以佢話毀滅者咧，就可能係指啲惡魔魔鬼會嚟侵蝕我啲牲畜，咁我咪即係唔能夠得到平安咯。咁所以咧，佢諗到咧喺本月14日黃昏嘅時候咧，望月嘅時候啦，即係嗰個晚上開始見到個月好光，月光嘅時候咧，即係變咗睇曬。咁喺呢個時間將呢個羊羔羊宰殺咗，宰殺咗咧你諗下呢只係一歲而無殘疾嘅公羊，嚇緊要一歲啊！係啦，即係話舊年今日咧，佢未存在嘅，所以佢係初生嘅，將初生嘅最好嘅要嚟宰殺咗，奉獻咗俾神。
咁咧換取整個嗰啲叫咩遊牧民族嘅得到天神嘅保護，係啊，年年難過，年年過過咗啦嘛，都到咗一歲咯，咁點啊？就將佢獻咗俾神咯，獻俾天主啦。好啦，嗱咁樣將羔羊宰殺。講到呢度咧，你就唔好以為咧，嗰啲羊劏羊嗰啲咁恐怖嘅嘢唔關我哋事喎。其實我哋基督徒咧，喺復活主日嘅第二篇讀經咧，今日嘅彌撒安排咧，俾兩篇嚟揀。其中一篇咧就係格林多前書啊，嗰一段讀經咧就會有一句咧係咁話噶：我們的逾越節羔羊基督已被祭殺，作了犧牲。咁即係話咧，喺寫《格林多前書》嘅時候，這個保祿中途咧喺公元56年咧，已經意識到為第一代嘅基督徒團體咧意識到，當猶太人過逾越節嘅時候咧，就唔係佢有佢哋過喎，而係我哋關我哋事啊，係我們的逾越節羔羊，而且咧學嗰個希臘文原文咧係我們的逾越節基督，即係。基督咧係等同於這個喺黃昏十四日黃昏被宰殺嘅羊嘅。咁咧呢個字咧，即係羔羊嗰個咧，後來譯嘅時候咧，可以清楚啲嘅啫。為咗等你清楚啲啫。只不過咧，就我哋嘅逾越節已經係指羔羊㗎啦。係啦，主基督已被祭殺。所以咧喺呢幅幻燈片嘅左邊，你見到咧，見唔見到個祭台啊？個祭台上高咧畫咗個公仔嘅，嚇，亦都好多時喺基督徒嘅圖像入邊會見到噶。即係聖餐桌啊、祭台啊，係啊，你好多次，譬如而家嘅北京嘅北堂啊，咁個祭台前都有畫一隻羔羊啊，係畫一隻羔羊啊，呢只羔羊咧，你估唔估到係邊個畫嘅咧？呢間聖堂嗰只祭台上高嗰只羔羊咧，其實係羅神父你畫嘅喎，隨手畫出嚟㗎。係啊，因為嗰陣時我有參與嗰個設計，喺度講開會，好鬼悶。咁我中意畫公仔啊，咁啊畫。咁畫咗只羊咪走啦。咁嗰個設計師啊，職師啊。佢就攞咗嚟。就留咗你嘅手。咁咪到祝聖禮開始。我上去睇睇個祭台，睇點樣我畫咗？似曾相識啊！似曾相識喺度嘅咧，咁就俾我好多嘅聯想啦。咁的確係呢、這個一歲無殘疾嘅呢只羔羊咧，喺逾越節嘅時候咧被宰殺。咁被宰殺你睇到啦，我哋都講過好多次，係一種。真係宰殺噶，好啦，咁點解基督又叫做逾越節羔羊啊？咁我哋一陣再讀落去，你會明。不過記得格林多前書咧，就已經將呢只羔羊同耶穌連上咗關係，好似出谷記嘅羔羊，佢被宰殺，咁猶太人獲得自由。咁基督徒呢？因為基督犧牲，我哋由罪過中被解放出嚟啦，有異曲同工，或者話基督滿全咗呢只逾越節羔羊嘅意義啊，就係真正嘅解放啊！佢真正可以話得唔會被魔鬼吞噬咗啦。好，跟住睇落去啦，攞些血啊！係啊，攞些血塗在門湯和門楣上高，我哋睇埋落去，跟住會有段好清楚的解釋。其實咧，塗在門湯門楣咧，係啊，係記號嚟噶嘛。係啊，讓天主經過走過嘅時候咧，毀滅嘅災禍唔會落喺你哋身上。都似是你嗰啲符啊，符啊，即係你畫啲，即係話嗱，天主啊！我已經將嗰只羔羊點啊，宰殺咗啦！你冇唔記得啊？係啊。啊 ，OK。咁中間佢下一句咧就話嗰一那一夜要吃肉啦，肉要用火烤，咁係呢只羊啦。啊，咁但係咧好得意喎，係要同無烤餅同苦菜
一齊食嘅。咁毛烤餅你諗下，就係佢固然啦，喺出谷記嘅十二章三十九節咧，就俾個解釋。佢話咧，你哋嗰晚咧，趕住走嚇，咁樣咧，所以啲面個面團咧未曾夠時間去發酵，所以就帶住啲無酵餅咧，急速咁樣離開埃及啦，嚟唔切準備行程啦。咁不過咧，你想象下啦，如果過逾越節係食無酵餅嘅話咧，就表示佢哋已經唔係遊牧民族啦，已經進入咗一個農耕社會，可能冇羊，咁而係種麥嚇。春天嘅時候咧，咁咪將第一造收成嘅大麥去攞嚟做餅咯。咁為咗表示呢一個真係春天重新嘅獻祭咧，重新嘅奉獻咧，所以就一啲舊嘅嘢都唔放，所以就所有嘅舊嘅酵母都唔會放咯。因為酵母係邊度嚟㗎？咪擺啲舊嘅面團，等佢發酵，然之後就攞一扎和喺嗰啲新嘅面團，讓佢發酵㗎嘛。咁咪廠完全新嘅，咁冇舊嘅，咁就唔可以參入舊嘅面團，所以咪冇發酵咯。其實咧有兩個傳統，講羔羊嘅咧，一定遊牧民族啦；講無酵餅嘅咧，一定農耕社會啦。咁所以有人會問㗎：呢十二族係咪全部係出過埃及咧？咁？嗱，呢啲可以研究，有人會話係一部分啦，係經歷嗰個羔羊嘅時代嘅，咁然之後一部分啦，就可能咧早就定居噶啦，早就定居噶啦。但係唔緊要，而家兩個傳統都糅和咗一齊，猜埋一齊，嚇就無論你用乜嘢講啦，都係講翻呢件事。咁特別咧，你將無酵節啊，因為無酵節先至有無酵餅啊嘛，嚇！本來咧，羔羊嘅逾越節就叫逾節，係講只羊嘅無酵節咧，就講個無酵餅嘅。咁點樣會猜得埋一齊啊？好多過程，其中有人會話噶，就係、是、當時耶路撒冷被毀啦。是公元的幾年啊？587是什麼來的？衝軍巴比倫。是Ernest就笑了。很重要這些日子。By the rivers of Babylon。是吧？587啊。耶路撒冷聖殿被毀了。如果他們衝軍的時候就沒有聖殿了。沒有聖殿了。好像你都說過了，就可能是繼續吃無酵餅的時候，就將那個餅當是羊了。是，即是羊又好，餅又好。總之都是吃緊逾節晚餐，都是吃緊逾節晚餐。咁而且正話你讀嗰句咧，都係出谷記十二章其中一個咧，要嚟解釋翻。啊，係啊，食無酵餅都可以紀念出谷。係啊，食無酵餅都係出谷噶。點解啊？哎，嗰陣時我哋講趕住著草啊，係咪叫著草啊？我哋趕住著草。啊、所以呢餅都沒法子發酵就已經不吃了、啊、已經要吃了已經要吃了。而且你看他著草的時候怎樣束上腰著住鞋拿住拐杖急速快吃是吧這個叫所以逾絕餐呢其實是著草餐、啊、OK 還有那個方格裡面呢你就看到格林多前書將正話我哋講嘅傳統啦，都加埋咗一齊。佢最初講咩嘅餅咯？我讀中途話啦，你們豈不知道少許嘅酵母能使整個面團發酵嗎？你們應把舊酵母除淨，好使你們成為新和的面團。嗱，呢度係講面團嘅喎，原是無酵餅一樣，係咪啊？係啊，正如你們原是無酵餅一樣。是講緊個餅嘅喎，突然之間就講只羊喎，所以咧為保錄中途嚟講咧，所以逾即係猶太人紀念逾越節嘅餅嘅方式同埋烤羊嘅方式咧，都係一樣喺基督身上咯。係啦，都喺基督身上完成啦。所以咧，我們啲逾越節羔羊基督逾
以被祭殺作了犧牲。所以餅和羊呢都是基督自己了。而且呢今天東方教會呢，他叫那個餅呢做什麼？羔羊。The lamb。如果叫說，拿The lamb出來，拿隻羔羊出來，那你不會解釋運，其實就是那個餅。那你可想而知，去到耶穌時代呢，即值得諗噶，即格林多56年啊，56年，公元後56年，咁你諗一諗，可能真係喺格林多嘅時候咧，佢哋係冇羔羊，淨食餅，格林多嘛，佢即點會走耶路撒冷度，係嘛？雖然聖靈，係啊，所以可能咧，為佢哋用餅就代表羔羊，羔羊就係餅啦，咁所以。我哋過節唔可以用舊酵母，唔可以用奸詐同邪惡，要用咩啊？純潔同真實嘅無酵餅。嗱，我哋講到呢度，你會睇到啦。哇！原來舊約咁豐富，帶俾我哋今日嘅我哋啦。原來都喺個歷史裏邊啊。其實我真係想講咧，喺逾越節三日慶典嘅開始，讀出谷記係話俾我哋知，基督徒係要宣告新約嘅逾越節。這是向上主守的逾越節咧，我哋承接緊選民過新約嘅逾越節。即其實我哋著緊草，我哋都要經歷，要經歷呢種逾越，要經歷嗰種出谷，經歷嗰種解放，經歷嗰種掙扎。好啦，咁我繼續睇落去啦，這一夜。係啦，我要走遍埃及國，係我啊嚇，我呢、這個我係天主，我是上主啊！對埃及嘅眾神嚴加懲罰，你可以話嗰個羊代表緊一個埃及嘅神啦。咁呢個再研究啦嚇。跟住咧，佢話呢個血塗喺你哋嘅房屋上高，就作為你哋嘅記號啦，當作你們的記號。睇下我越打擊埃及國嘅時候，一見這血就越過你們，所以逾越節咧。是邊個越過呢？是天主啊！呢、這個逾越節是 天主的節日啦。咁樣咧，毀滅嘅災禍呢度可能咧，毀滅嘅災禍咧就係指魔鬼啊，不落在你哋身上。總之任何嘅災禍啦，係啊，特別魔鬼引嚟嘅災禍啦。係啦，咁呢一日將係你哋嘅紀念日，要當作上主嘅節日嚟慶祝。你哋要世世代代過這節日，作為永遠的法規。我哋先要留意咧，喺出谷記嘅12章繼續讀落去嘅，即係聖經繼續讀落去咧，26、27節咧，佢哋係咁講嘅喎。如果將來你嘅子孫如果問你呢一個禮，呢一個禮有咩意思咧，你就要話得翻俾佢哋聽。呢個係獻於上主嘅逾越節祭，就係當上主擊殺埃及人嘅時候，越過咗喺埃及人嘅以色列子民嘅房屋，救咗我哋。我們全家唔係佢哋喎。是我的，嗱呢個都要注意嘅。嗰陣時發生乜嘢？佢做緊奴隸，做緊奴隸。所以今晚你使人做奴隸啲，你驚嘅，因為天主咧要將你見到嘛，將埃及國，你可以將奴隸國，一切嘅守生。無論人是牲畜都要殺死。如果你話個羊啊係圖騰，係埃及人嘅圖騰，咁啊大鑊！對於埃及嘅眾神，我有嚴加懲罰。嚴加懲罰。係啊。主要拯救佢哋。所以呢個血啊，成為天主拯救嘅象徵。點解啊？佢越過你嘅房屋。而毀滅的災禍呢就不會落在你身上。所以當猶太人到今天吃逾越節晚餐，今天都繼續吃的，他們繼續吃到2021年啊，明年又吃的。要有一個小朋友去問這四個問題，一定要有個小孩子，全家最小的那條呢，最小的那條，那就問你什麼？要問為什麼今晚要吃羊，為什麼要烤，為什麼要吃蒲烤餅，還有為什麼要夾苦菜一起吃，四個問題。
咁每一次問咁啊點啊？咁家長就要答咯，就要講一次整個出谷嘅經歷。嗱，呢啲就叫紀念啦。即係你每一次問你，你係點啊？我答佢一次，每一次問你又答一次，而且咧仲注意喎、哦，係 present tense 噶。係 present tense。我哋全家唔係我做事，我哋咁即係點啊？過去嘅要成為現在嘅，現在嘅係邁向明年嘅。咁所以天主嘅拯救呢？喺時時刻刻有咩憑據啊？我食過餐啊！啊，你而家嚼啦，靚仔嗰個叫魚尖嗰只嗰個無烤餅，你知唔知無烤餅我冇食㗎？硬骨骨嘅，你唔信你自己買嚿麵粉猜猜佢，咁啊跟住烘好佢，咁你真係個嘴咬啊！咁記得穩定個牙齒喺旁邊，咁你就明啦。每一次食嘅時候呢，佢都要捱嘅。咁佢就明白啊，天主嘅拯救，佢救咗我哋全家。明年呢，天主會繼續救我哋噶。咁咧，今後聖若望呢個聖人咧，好正啊！好啊，大家喺聖周五咧撳開個禮儀小百科咧，就會揾到呢一入課嘅部分，揾到呢個中毒嘅喎。我哋呢度只係引一句啊，佢話羔羊嘅血係象徵主基督嘅血。因此呢，現在如果仇魔所見到的不是抹在門楣上象徵性的血，而是抹在信友口上的真實的血，抹在基督聖殿之門，這裡聖殿之門就是我們的血呢，是不是更加應該退避三舍呢？所以我們找一張照片，大家看到啊，那一方面是抹在門楣上、嗯、但是為我們來說呢，是基督在十字架上傾流了他的血，这个就是羔羊的血。当我们领圣血的时候呢，基督的血就抹在我的口，也就是抹在门楣和门框上，因为我们自己就是做圣殿，我们自己就是圣殿，我的口就是门楣和门框。当我领圣血的时候，基督保護了我們，罪過不能夠進入我內，仇魔不能夠再傷害我。所以我領聖血的時候呢，其實就再一次這個逾越節的事實呢又擺在眼前了。所以世世代代過這節日呢，是跟我們說的，我們每一年過逾越節三日慶典的時候呢，我們都繼續宣告新約的逾越節。我建議大家呢再看一次、都可以再讀一次，因為呢實在太重要了。因為今晚我們開始逾越節，猶太人都是這樣過逾越節，所以昔日的逾越節要今晚變成我們的逾越節。因為當我們讀第二篇讀經就清晰了。我們再讀一次、啊，中毒出谷記。那時候，上主在埃及國訓示梅瑟和亞倫說：你們要以本月為你們的正月，為你們算是一年的首月。你們應訓示以色列會眾本月十日，他們每人照家族準備一隻羔羊，一家一隻。如果是小家庭，吃不了一隻，家長應和附近的鄰居按照人數共同預備，並照每人的飯量估計當吃的羔羊。羔羊應是一歲無殘疾的公羊，要由綿羊或山羊中挑選，把這羔羊留到本月十四日，在黃昏的時候，以色列全體會眾便將這羔羊宰殺，各家都應取些血
同在吃羔羊的房屋的两边门框和门楣上。在那一夜要吃肉，肉要用火烤，同无烤饼及苦菜一起吃。你们应这样吃：束着腰，脚上穿着鞋，手里拿着棍杖，急速快吃。这是向上主守的逾越节。这一夜我要走遍埃及国，将埃及国一切守身，无论是人是牲畜，都要杀死。对于埃及的众神，我也要严加惩罚，我是上主。这血在你们所住的房屋上，当作你们的记号。我打击埃及国的时候，一见这血，就越过你们。毁灭的灾祸不落在你们身上。这一天将是你们的纪念日，要当作上主的节日来庆祝。你们要世世代代过这节日，作为永远的法规。上主的话。感谢天主。本来呢，我哋有搭唱咏噶，不为连贯起见啦，我想将第二篇圣经啦，先作欣赏啦，咁啊更加连贯啦。咁啊，第二篇圣经啦，系格林多前书喎。世公元几年啊？嗱，我哋睇下保罗个生平年表啊，大家首先要留意咧，系第一版最下低嗰度，喺公元44年，巴尔纳伯咧由塔尔索带咗扫罗去安提约基亚，即系保罗中途啦，佢喺大马士革嘅路上见到强光啦，跟住睇唔到嘢三日三夜咧，跟住喺大马士革嗰度咧有个门徒帮佢扶咗洗，咁佢先睇得见啦。咁但系咧，佢唔知點樣入得到啲基督徒團體啊，直至到佢遇到巴爾納伯。咁第二章咧就係佢應該係留咗喺安提約基亞嗰個團體，去直至到48年，就安提約基亞嘅團體咧就派遣巴爾納伯同埋掃錄出外傳教。好啦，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喺49至52年咧，就第二次傳教嘅旅程入邊嘅最後一點咧，就係保羅第一次嚟到格林多啦。咁佢應該由50至52年咧，有3年喺格林多傳教。咁啊，下一章咯，就係53到57年咧，第三次傳教咧，再去格林多。然之後咧，其中嘅54到56年係厄弗所2年零3個月。你見在這一欄的最尾第二行最尾那裡個方格框住格前，格林多人前書就應該是保錄中途在56年的春天復活節之前在阿弗所寫的，他聽見格林多的團體有很多問題，他有困身行欲，他就唯有寫信去寫了第一封信給格林多團體，直至就55年的春天寫格林多前書，然之後到55年冬天咧，佢先至再去格林多。其實佢應該係55年嘅春天寫。春天係啦。咁啊，冬天先到格林多。係啦。佢寫嘅時候係厄弗所。係厄弗所寫，因為厄弗所寫，咁就唔係寄嘅，冇得寄嗰陣時，又冇 email。派人送去嘅。派人送去格林多。咁結果啦，去到55年冬，咁佢就親自啦，去到格林多啦。因為咧喺格林多前書都有話過噶，我唔喺度，第五章，我唔喺度，但我個心喺度喎。咁你當我喺度咁講啦，咁所以咧，佢就50年春寫信俾格林多，55年冬，咁就去咗。即係格林多啦，因為56年啦，佢就經馬其頓噶啦。好得，我哋而家聽聽咯喎。
嗱，你要記得逾節正話，逾節還餐啊！我哋講緊離散月十四號喺盈月嘅時候，佢哋食呢個餐。咁你開始諗啦，耶穌時候，耶穌都入咗耶路撒冷城，榮進耶路撒冷，到咗應該係星期四傍晚，佢就同門徒呢一齊喺晚餐廳食晚餐。咁食完晚餐呢，就去山園祈禱，跟住就被捕被審。咁呢一個過程啦，直至到佢死於十字架，第三日自死者中復活，呢個過程呢，就是我哋所講的耶穌基督的逾越節，即係佢過的逾越節，亦都係佢自己的逾越節，當然都是我哋啦。所以要記得而家格林多人前書所講的呢個主的餐咧，應該就是五十五年春天。保禄自己过紧逾越节，不过佢过嗰个逾越节咧系基督徒嘅逾越节，不过又系犹太人嘅逾越节嘅日子，唔复杂啊嘛。唔复杂，保禄中途自己系好虔诚嘅犹太人嚟，仲系法利赛人添。系啊，佢好清楚犹太传统。好啊，咁我哋读呢一段啦。恭读圣保禄中途。致格林多人前书，弟兄姊妹们，这是我从主所领受的，我也传授给你们。主耶稣在他被交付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擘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而牺牲的，你们应这样做为纪念我。晚餐后又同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次喝应这样做为纪念我。的确，直到主再来，你們每次吃這餅、喝這杯，你們就是宣告主的死亡。上主的話。感謝天主。嗱，各位，保祿咧就唔係無端端係噏啲嘢出嚟嘅，唔係作嘅，唔係佢作嘅。因為咧，佢面對有困難啊，就隔前十一章二十節。他提過主的晚餐，其實在第十章他開始講一些問題。如果你留意什麼問題啊？分黨分派，分黨分派，還有啊，我們吃主的餐的時候呢，就又不等齊人就吃，吃不飽，結果在家吃了先，他說呢，你令到天主的教會收慘啊。那要記得呢，當時呢是好像逾越節的餐一樣啊，今天啊，即當然我們在米旋蘭那裡看到，即公元後一二世紀的記錄就說，根本呢這個餐呢有四杯酒的嘛，第一杯酒就是那個節日的酒，跟著如果逾越節晚餐呢，他就要讀很多經文的，那小孩就開始問為什麼要這樣吃這樣吃，他就講到口水都乾了，咁啊，飲第二杯酒敘述之杯，咁敘述之杯之後點啊？先至開始正式食餐，食第一道菜咧叫麥餅，咁啊麥餅咯，咁啊開工食嘢，咁啊即係食個餅喎，咁啊食埋啲羔羊啊，食埋啲苦菜啊，咁仲有啲咩有好多嘢食噶，總之個晚餐食得飽噶，好飽。咁即晚餐後咯喎，
見唔見到晚餐後哦？晚餐後咧，飲第三杯酒啦。咁所以你見到正話都係咁讀噶。晚餐後，他又同樣拿起杯來。咁所以咧，呢個第三杯酒啦。第三杯酒之後咧，佢就會唱聖詠啊，好多嘅餐後嘅祈禱啊。其實呢啲祈禱緊要噶。後來我哋感恩經啊，餐前餐後啊。咁然之後到完嘅時候飲第四杯酒添，叫厄利亞之杯今日有嘅。咁啊，即係話期待麥西亞再度嘅來臨，佢哋獲得解救噶。咁當你明白咁樣嘅時候咧，人少啊，正話都話啦，少啊，你幾家人一隻羊，廿人都 OK 嘅，你二百人點啊？你二百人的餐難搞啲咯，唔好二百啦，當你五十啦。哇，五十人 catering 都係翻功夫喎、哦，仲要有啲人啊遲到，有啲人啊，即係當你唔合一唔團結嘅時候，等於有陣時屋企食啊，點個團年飯啊好，或者生日就好，又有遲嚟。又有早到，咁即係點啊？咁咪變咗好唔合一。所以保祿中途咧，其實寫呢封信係丙佢哋噶，即係喂大佬啊，你唔係咁食係嘛？你咁吃喝自己嘅分裂啊，罪惡嚟噶，你唔應該咁食噶。咁佢咪寫都要話俾你知點咯。不過重要嘅喎，佢提嘅咧。他只是呢提第二杯酒後邊嗰個麥餅，提的呢是晚餐後來起的杯，他沒有提中間吃啲咩喎？點解啊？因為為保祿嚟講最重要係呢兩樣嘅啫，其他食乜都唔緊要啦，或者唔使食都得。所以教會去到150年啦。甚至100年啦，人哋話係點啊？已經冇食一個真正嘅餐，因為50人嘅 catering 係麻煩嘅，而且唔重要啊嘛。咁咪唔好食咯。咁唔好食之後剩翻嘅係咩啊？即係個餅同個杯啦，係咁樣嚟嘅。咁所以要記得，而且咧，保祿嚟講咧。第一佢冇用離殺個字，第二佢冇 divine 呢段字，乜都冇。佢直接講嘅就呢個係咩啊？主的晚餐。仲有喎，呢個唔係逾越節晚餐喎，係變咗咩啊？主的晚餐就係主嘅晚餐，好唔同其他餐噶啦。呢個係主嘅餐，所以。我由主所領受的我傳授給你們。那你會想想喎，保祿中途都沒有見過耶穌，他為什麼由主領受呢？他何時有跟主吃過飯呢？那你應該 是他在安提約的亞團體三年，44-46三年裡面跟這個團體一起那個麥餅的禮宴，一週的第一天麥餅，咁然之後佢視為由主所領受噶啦，主親自召叫佢嘛。咁佢去到為格林多團體傳福音，然之後同格林建立格林多團體嘅時候咧，就係、是、話我都咁樣傳授俾你哋咯。咁即係呢種麥餅嘅經驗咧，就傳咗俾格林多團體。然之後佢要寫格前咧，針對呢一個團體嘅問題，佢就用翻我哋喺食主嘅晚餐呢一個經驗。嚟講咧，你所舉行嘅應該同你個團體嘅生活要相稱，咁佢於是寫咗呢一篇反省。而且咧，真係由主領受點啊？我哋話由中途傳下來的信仰，咁呢個中途傳下來的信仰，唔係咪口噏噶？係生活噶嘛？咁呢個生活裏邊就有主嘅晚餐啦。啊，中途大使錄講到明噶嘛？團聚麥餅，挨壺祈禱。係啊，
所以作为一个基督徒呢，就好似啱马乌两个门徒咁咯，嗰个又系主嘅餐。系啊，喺擘饼嘅时候认出复活嘅主咯。咁所以作为一个基督徒，就系食主嘅晚餐大噶咯。系啊，所以你佢话嘛，每次吃这饼喝这杯，都系宣告主嘅死亡。主的死而復活，直到他的再來。每一個基督徒呢，其實都應該是在這個擘餅的經驗當中。即是說呢，我們吃基督的血，對不起，是吃他的肉，喝他的血的大的。講完。好，每一次呢都是要紀念他，紫色的字，他被交付的那一夜。所以呢，我們在旁邊就放了這個耶穌在被釘十字架上高，他這一晚所做的是想我們呢，由這個象徵的行動呢，去記得他所經歷的苦難以至死亡和復活。所以每一次我們提他甘願捨身受難時，就在這刻中他交付自己的時候。好啦，咁啊，佢攞起饼啦。你话或者是我的身体为你哋而牺牲咧，咁我哋都记得啦。我哋刚才读过啦，格林多人前书，其实就系头先讲啦。我哋嘅逾节羔羊已被祭杀作了牺牲吓，咁样系佢为我哋而牺牲咯。所以呢个身体咧就系基督嘅身体啦。正如希伯来书的十章四至十节咧，都系话咧，即系羔羊嘅血断不能随便罪过，但系咧，为佢预备一个身体，佢嚟为成行天父嘅旨意。牺牲与受祭非你所喜，看你为我准备一个身体，我来系为成行你嘅旨意。咁耶稣咪成行主嘅旨意咯。所以呢个系我嘅身体，为你哋牺牲。仲有啊，约望福音十三章第二节啊。他爱他们，就爱他们到底。他既爱了他们，就爱他们到底。到底到怎样？彻底交付自己。是的，这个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而牺牲。那这个是个爱的行动来的。那如果你吃的时候，你就接纳他的爱了。那他和你就已经共成一个身体。是的，成为一个身体，一份爱的交融的啦。好了，你们要这样做为纪念我。其实也不是说呢，念了这句咒语就这样会记得它，而是呢先看呢出谷记刚才讲过十二章十四节呢，你们世世代代要过这个节日，作为永远的法规。而且呢是立未己和圣咏呢，都是呢天主会不断记得，特别是记得他的盟约。而路加福音的一章五十四节呢，圣母的说话，他曾记忆他的仁慈。而七十二节那里呢，就是上主记忆他的神圣盟约。所以呢，每当圣经不断说纪念的时候呢，是讲天主记得他昔日所做的，而不是記得過去，而是當每次講這個紀念的時候，今天就會繼續實現，而且呢是提醒天主呢等待永遠的。這個紀念呢，現在我們組字動詞，其實它原不是動詞來的，是作我的紀念。作我的紀念，作為我的紀念是什麼？要記得是信物，是信物，即一样东西摆在你面前，这个盟约的信物，那天主见到这个信物，那怎样？记得他的仁慈，记得他许诺的一切，天主记得的，那天主提醒我们，喂，你见到这个信物，你又记得我爱你，所以你不要忘记我爱你，这个感叫信物，即是天主用这个信物提醒我们，他不会忘记。哇，那即是怎样？双方的。双方。第一，天主不会忘记的。
佢俾咗我哋呢件信物，就话俾你知，我唔忘记你。但系呢件信物又提醒你点啊？唔好忘记，我唔佢唔会忘记。咁所以呢一个纪念就系使双方点啊？互相記得，互相記得咯。如果重新進入呢一個關係，係啦，靠呢個憑證咧，邁向永遠。所以咧，其實咧，基督徒咧，呢一個餅、呢一個杯咧，旁邊呢幅 artist 呢個畫家 Sigurdsson 呢幅畫咧，呢一個咧係基督徒好重要嘅記號嚟嘅。今晚咧，我哋喺呢個逾節嘅環境之下咧，係讓我哋更加明白咧，主的晚餐，这个礼仪的名字叫做主的晚餐，我们一起来参加主的晚餐。教会的圣周礼仪指引呢说，今晚呢圣堂成为晚餐厅，我们都被邀请来到主的面前宣告祂的逾越。好啊，大家我们再即今晚呢真的这么重要，都反转头望多两眼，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的牺牲，是一个饼，但是都是羔羊，所以正话我们揀了张相咧，耶稣十字架，十字架下有只羔羊噶，嗰个咧系约翰使者嚟噶，约翰使者指住耶稣话咩啊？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咁所以耶稣喺十字架上就系嗰一只除免世罪嘅羔羊，耶稣而家晚餐厅攞住嗰只咧。都是除免世罪的羔羊，那隻是什么来的？是他的身体咯，看到吗？耶稣是拿着隻羔羊，那隻羔羊是什么？是他的身体，看不看到？他为我们，他就是我们的羔羊嘛，所以这就是我的身体，那已经成了羊的台面了，看到吗？何况那个饼的本身就是叫住羔羊，那只饼的本身就叫羔羊，就是出埃及的，那现在耶稣就拿着只羔羊，拿个饼，拿只羔羊，这个是我的身体，为你们牺牲。所以格林多前书第五章的了解很重要的，又是个饼，又是只羔羊，都是讲哪个？耶稣自己。所以这个画家很漂亮啊，是个 Cotta， 你看到呢他的饼抹成是什么？基督那个字啊，基督那个字来的 Key 和 Road、正式那个杯呢是耶稣的样子的。好啊，那我们看下去那个杯好正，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隔前咧係公元55年寫嘅啦，咁另外咧，其實馬爾谷、馬竇、路加都有呢、這、一個受難之前嘅晚餐呢一個記載，但係咧唯獨隔前同埋路加咧係呢一個係用新喺呢度係用新約嗰個字，而馬竇同馬爾谷咧係盟約，係盟約的血，我哋之前都講過噶啦，盟約之血咧係記憶緊咧出谷記24章咧，天主同以色列民喺西乃山上高立約啦，以天主嘅話灑喺讀咗天主嘅話，然之後將盟約嘅血咧灑喺百姓身上啦，係上主本住這些話同你哋立嘅盟約。咁而耶勒米亞先知書31章31節咧就話咧，天主咧要同以色列家同猶大家訂立新約，個新約咧就用喺路加同埋隔前呢一度，呢一個耶穌基督嘅血咧，係天主同我哋訂立新而永久嘅盟約。唔係寫約板上嘅，係寫心頭上嘅。咁所以仲要注意喎，你睇到個原意咧，詩歌版譯得好精確嘅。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個重點唔係血，重點係咩啊？嗰個約。個重點係嗰個約，所以如果我哋唔領聖約咧，我哋就冇咗呢種血脈相通啊、殺血為盟呢個經歷啊，所以即係冇再拗啦。聖體裏邊有聖血，聖血裏邊有聖體，聖體有聖血，聖血有聖體，聖血有聖體，聖體。你估耶穌蠢㗎？你估你叻過耶穌嗎？
耶穌做嘢唔會多此一舉嘅，你就會講埋啲咁嘅嘢。耶穌都係佢，都係佢，佢知道。不過佢想講我同你嘅關係。攞起個餅，我想同你講，我為你犧牲呢個關係。攞個杯，我想同你講，我同你有一個盟約嘅關係。咁所以佢哋同基督有約噶。如果有約嘅話，基督固然守啦。咁我咧，所以我都同基督有約噶，而且係新約。所以千祈唔好耶穌講嘅形而上，你講嘅形而下。咩形而下？仲要研究咩？耶穌點樣入到個餅度咧？講我者就是身都唔入，講佢睇住錯咗入唔入咧？漏口啊入唔入？入幾次啊？即係就是我的身，失唔入個，一睇咁就入去啦。咁你有病啊？耶穌當時嘅整個嘅含義係想講乜嘢呢？係講你漏口啊？因為講你自己思想不通，它簡單到極，這個就是我的身體，我就是那隻隨便洗罪的羔羊，我就是這樣救贖了你，為你而犧牲。或者說他拿起個杯說，這個就是用我的血，我的犧牲所訂立的新約，你喝吧，咁你就同我有約啦，真係你在我內，我在你內。所以耶穌再講一次，你哋每次咁樣飲，咁樣食，咁樣飲，為紀念我，簡單到極啊！你哋每次要咁樣食，要咁樣飲，就係紀念我啦。所以保祿中途咧，佢做咗個總結嘅喎。係啊。他的總結是怎樣？的確，直到主再來，你們每次吃這餅、喝這杯，你們就是宣告主的死亡。那直到主的再來，很多可以聯想，呃你啊，切杯啊，等緊呃你啊，再來啊。那我們目知耶穌來了，但是他要再來嘛。耶穌對我們的愛在度噶啦，實現噶啦，未完成啊嘛，我未完，佢完咗我未完，佢要繼續使我完成，所以直到主嘅再來，我哋每次食呢個餅飲呢個杯，唔好喐，喺度，喺度咁。嗱，等於冇祈禱，冇祈禱即係冇電到，得個殼，冇能量。仲喺度繼續諗基督裏邊，基督點樣入個餅啊？即係冇電到啊！即係冇種靈氣。個靈氣係咩啊？主啊，我們紀念你的美麗。我們每次吃這餅、飲這杯，就是傳播你的信息。祈祷你光荣的来，因为你抄拉丁文，我哋唱嘅拉丁文变咗现代嘅歌，唱啊，系不过咧，就真系每一次嘅弥撒咧，我哋都系有呢食呢个饼，饮呢个杯，神父就饮呢个杯，你又冇得饮，咁啊，真系好可惜噶。我睇住你點可惜啫？第一，你又唔係神父，你冇咁嘅權威去飲。係啊，咁你點你可以話個神？就唔明啊，真係。咁你唔信耶穌喺聖血裏邊、聖體裏邊咩？唔係信唔信問題啊嘛。呢個唔係信唔信問題。咁你尊敬就不如點啊？從命啊嘛。從命啦。真係好好噶。咩話 ？Taste of heaven 啊，上到天國美味啊。咁你慢慢上啦，我有得上你冇。即係結好清楚的，直到主的再來，我們盼望耶穌來的。但我吃這個餅、飲這個杯呢，
我就经历紧佢为我所做嘅牺牲，我经历紧佢为我所建立嘅呢个新而永久嘅盟约。而且留心用个字系主啊，主啊系复活，主系死而复活嘅称号嚟噶。所以点解我哋话我哋每次食呢个饼饮呢个杯，就系、是、宣告主嘅死亡，直到佢光荣嘅再来。所以有人问咩叫弥撒啊？这饼这杯离亲就杀，我知道离亲是什么？没有，就是吃这个饼喝这个杯，我宣告主对我的爱，他爱到底，他死亡，但我又期待他光明的再来，期待他光明的再来。他在不在这里啊？在这里，主嘛，他没有离开过我家。哇！呢段真係好玩，好重要啊！大家留意下低有個 QR code 咧，你撳入去咧會揾到一本書叫做《非常冒送性體驗答語文》啦。咁其中13至24页啊，12页紙咧係講曬我哋頭先講嘅，其實係每一次嘅感恩祭咧嗰個聖經嘅基礎嘅部分啦。我哋頭先講嗰啲，其實你10年前已經寫咗。喺本書啊，寫俾送聖體員。哎呀，仲有啊，仲有啊！有個教友嚟問我神父，點解今日唔舉？點解今日唔係朝拜聖體啊？你搞出個彌撒，我嚟朝拜聖體，我唔要參加彌撒。哎呀，唔知邊個神父教啲咁嘅道理，寫呢個教友咁樣啊？不是誰傳道員，朝拜聖體應該就讓你更加期待彌撒，因為彌撒，因為吃這個餅飲這個杯，我們宣告主的死亡，直到祂的再來，在祂內合而為一。所以為了那些不能夠來的人，坐牢的啦，病人啦，孕婦啦，來不到嘛，病人，所以教會保留聖體送給他們，為使他們都可以超越了這個時空，可以領受基督這一份為他所作的犧牲和救恩，吃這個餅喝這個杯，宣告主的死亡，直到他再來。因為我們深信耶穌在這裡嘛，那我們就在聖體前都祈禱咯。你怎可以本末倒置，朝拜聖體就不領聖體？所以我想我們不要將聖體聖血偶像化，要將它回到主的晚餐，回到聖經那裡去。所以今晚是很嚴重的一晚，是看到昔日出埃及的逾節晚餐，今日耶穌基督帶領我們離開人生的幽谷，離開罪過那個凶險而拯救我們。這個是我的身體，這個是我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其實呢，是因為呢今晚的福音呢是讀《約望福音》13章、在寫《約望福音》的時候呢已經有隔前這個記載，也都有馬爾谷福音、馬太福音、路加福音。約望中途呢他想寫的呢是他不執死雞啊，他不再重複前人已經寫過的東西。什麼叫執死雞啊？他想說為他來說這個餐更重要的精神。什麼都是不是你怎可以說不是呢？什麼都是的啦。不過呢，人家寫過做什麼我要寫而已，人家未寫過我才寫嘛，那就執死雞咯。很突出，很突出的。所以呢就在書信這一段讀隔前這一段。是的，約望是第六章寫，約望呢他要將這個耶穌的生命量就放在五餅二魚之後去描寫，所以他將那一個時序做了一些整理的功夫，因為他是最遲寫的，人家寫完了，人家寫完了，那就死定了。好啊，不過這樣
我哋喺呢度咧都應該翻去啦。不如咁啊，我睇埋藥王啦，再先至搭唱詠啦。好啊，藥王嗱，呢個香港教區專用嘅。咁點解啊？因為咧，我可以用呢、這個對答嘅方式啦，因為佢都係受難詩嘅部分啦。咁另外咧，就係、是、後來你會見到嘅啦，我哋特別用紅色嘅標示出嚟嘅啦，唔係呢版嘅紅色啊，係撈尾成大段嘅啦，係標示咗啦。我哋補充咗一啲兩節落去啦，使呢個成個故事咧有咗一個比較容易明啲，因為佢係 Monday Thursday， 係叫 The Day of the Commandment。咁啊 ，the day of the 命令的一天，咁啊，命令的一天啦，咁咩人命令咧？咁好啊！而家我哋讀呢個《約望福音》啦。如果讀《約望福音》咧，你見到咯喎，舊約我哋係讀嘅咩啊？尼散月十四號，出即係當時嘅逾越節。係。跟住咧，我哋讀《格林多前書》，嗰度係耶穌嘅逾越節。咁《約望福音》嘅咧？都是讀逾越節，是耶穌的逾越節，不過他不是拿起個餅，拿起個杯，是拿起他自己和那些人的臭腳。攻讀聖約望福音。在逾越節慶日前，耶穌知道他離此世歸父的時辰已到，他既深愛世上屬於自己的人，就愛他們到底。正吃晚餐的時候，魔鬼已使伊斯加略人西門的兒子猶達斯決意出賣耶穌。耶穌因知道父已把一切交在他手中，也知道自己是從天主來的，又要往天主那裡去，就從席間起來，脫下外衣，拿起一條手巾束在腰間，然後把水倒在盆裡，開始洗門徒的腳，用束著的手巾擦乾。及至來到西門伯多祿面前，伯多祿對耶穌說：主，你給我洗腳嗎？耶穌回答說：我所做的你現在仲不明白，但以後你會明白的。伯多祿對耶穌說：不，你永遠不可給我洗腳。耶穌回答說：我如果不洗你，你就與我無份了。西門伯多祿於是說：主，不但我的腳，而且連手帶頭都給我洗吧。耶穌向他說：沐浴過的人已全身清潔，只需洗腳就夠了。你們原來是潔淨的，但不都是。原來耶穌知道誰要出賣他，所以才說：你們不是所有人都是潔淨的。及至耶穌洗完了門徒的腳，穿上外衣，坐下，對耶穌說：你們明白我為你們所做的嗎？你們稱我做師父、做主，說得對，我原來就是。但是如果我為主、為師父的，都為你們洗腳，那你們都應該彼此洗腳。我為你們立了個榜樣，叫你們也都照我對你們所做的去做。耶穌又說：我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你們應該彼此相愛，如同我愛了你們一樣，你們應該彼此照樣相愛。如果你們之間彼此相親相愛，世人因此就認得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上主的話。基督。
我们赞美你。好啊，这个问题来了。逾越节庆日前，是的，在《约望》这个记载呢，就是说逾越节未到的。而我们要知道，在对官福音呢，马窦、马尔谷、路加呢，都是说耶稣和门徒吃逾越节晚餐。而《约望》呢，就在他的铺排里面呢，就耶稣第二日在十字架上高被钉啦、死亡啦、断气的时候呢，才是圣殿开始宰杀逾越节羔羊的时间，即是这一餐不是逾越节晚餐。那么问题是，到底路加对官啱啊，定系约望啱咧？呢度有一个好明显嘅一日嘅差别，一日嘅差别。咁你可以有好多方法去解释嘅。有人话就系可能约望啱啲，对官就唔系咁啱。咁另一个方法咧，就可能系当时食逾越节晚餐咧，可以有一个礼拜嘅差别啊。咁所以两个都啱，诸如此类。不过咧，其实教会又想我哋简单啲。無論在對觀福音講食係逾食逾越節晚餐，又或者約望福音所講咧，而家呢日呢一晚上咧係逾越節慶日前，咁樣嘅話咧，耶穌喺十字架上高捨身嘅時候咧，聖殿開始宰殺逾越節羔羊，即係話耶穌就係嗰只逾越節羔羊。咁即係話，無論對觀或者約望咧，都冇矛盾嘅，大家都以逾越節為背景。大家都是指出耶穌是新約的逾越節。正話你講嗰度咧，都可以調整一下噶，就是有機會佢哋係兩日都過逾越節嘅。嗯。咁因為點解啊？離三月十四號啊，佢話息日咧，你點知道月圓？月圓啦，咁咁喺聖殿啊，兩三個人啦，嗯，至少兩個人啦，望見個月亮，咁咪吹號角咯。咁啊，吹下咁，喂，由香港吹到新界，要吹幾耐啊？由新界一吹，邊度聽到？咁嗰度聽到嗰個就要點啊？繼續吹，一路吹到廣州，咁即係都驚咧會誤啊！所以有陣時咧係容許前後都食嘅咁，咁所以可能佢兩個都啱噶。不過呢，大家重點不一，無論點都好啦。正話 Laura 所講嘅最重要嘅萬啊，係佢離此世歸父嘅時辰而到啦。咁呢一個咧，關於時辰啦，咁大家記得啦，《約望福音》咧一至十二章係神蹟之書嚇，然之後十三章到二十一章咧係呢個光，稱為光榮之書啊。喺嗱咁啊，光榮的時辰啦，冇錯啦。十二章嘅廿二節同廿七節咧已經提到啦。咁然之後十三章咧就喺呢個呢度講啦，而且咧係呢度就講話係離世歸父嘅時辰，而且佢下低咧兩節之後咧就話佢解釋埋噶啦，因為耶穌知道父將一切交喺佢手中，又知道自己由天主來，又要往翻去天主嗰度，所以咧。即係佢一路迴旋住咧，去到十七章，受難之前咧，佢都仲講，就真係講啦，光明嘅時辰已到啊，係所以為約望嚟講咧，耶穌整個受難咧係光明嘅時辰。咁即係佢成日都講㗎啦。係啊。光明嘅時辰到啦，咁我翻天主到啦。光明嘅時辰到啦，我翻天主。阿恩，你嘅光明時辰幾時嚟啊？耶穌接你的時候咯，見到嘛？所以呢，這個就是逾越啊。我知道由父而來，我回到父那裡去，我離此世歸父的時辰已經到，這個是光榮的時辰。為耶穌他怎樣回父那裡去啊？釘在十字架上啊，愛我們愛到底啊嘛，那在十字架上他愛父愛到底呢，成行了父的旨意，完成了愛我們愛到底呢，又完成了。因為為什麼？他為我們交付生命，所以你看到個方框裡面，光明的時辰，你就可以參考這麼多章節。離世歸父的逾越呢，十四章下一章二至三節是什麼？在我父的家裡有很多住處，
我去原是为你们预备地方，如果不是呢我早就告诉你们，我去为你们预备了地方之后呢，我必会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为的是我在哪里你们也在哪里。所以罗拉耶稣回来了接你走了。是啊，这个是什么事实啊？光荣的事实啊，光荣的事实。那这个光荣的事实就是爱到底的事实。你爱天主爱到底，天主爱你爱到底的时候，所以呢罗马书就这么说，天主的爱藉着所赐给我们的圣神倾注在我们的心。当我们还是软弱的时候，基督就在指定的时刻为不虔敬的人死，为人死罕有，为善人死或许有感的，但是基督在我们还是罪人的时候就为我们死了，就证明天主几咁爱着我们。所以这一刻中所做的一切就是基督深爱他世上属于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到底。对了，这里就在稍后我们会再发展一下的。不过 这三句呢就表示呢若望呢怎样看现在耶稣所做的行动，都是逾越节。嗯，都是逾越节，是吗？是 OK。咁當然佢都喺下一段就話吃晚餐嘅時候咧，魔鬼已經使猶達斯決意出賣耶穌啦。咁但係耶穌知道曬啦，咁佢點做咧？嚇、啊，真係好冇完全冇呢個晚餐嘅敘述嘅喎、哦。佢就係話耶穌從席間起嚟啊，除咗件外衣，攞起一條毛巾綁喺腰嗰度，然之後倒啲水喺個盆入邊，開始洗門徒嘅腳。同埋攞埋手巾去抹乾佢，咁好得意嘅喎！佢及至嚟到耶穌伯多祿面前，咁唔知伯多祿係第幾個㗎？唔知呢度佢話咁伯多祿問主啊，你幫我洗腳啊？因為佢冇辦法明白咧，即係師傅幫我洗腳咧，不可思議嘅事，所以話點可能咧？因為咧洗腳係邊啲人做㗎？好低賤㗎！如果一個猶太人去做奴隸咧，佢個家主咧都唔會叫呢一個猶太人嘅奴隸去幫客人洗腳嘅，係即係所以係真係好低賤，好低賤嘅。耶穌即係外邦人嘅奴隸就得。係啦，係，所以咧，耶穌呢個行動為伯多祿係絕對唔能夠明白嘅。所以點會耶穌做師傅幫我洗腳？係啊，絕對猶太人，係咪仲要做娶咗奴仆喎？作了奴仆的，是啊，奴仆的奴仆才會有可能這樣做，為客人洗腳。所以耶穌說咯，你不明白的了，以後你才明白。所以伯多祿說，不可以，你永遠不可以，不可以這樣洗我的腳。耶穌勉強他，是啊，勉強他啊。他如果我不洗你，你跟我沒有沒份，哇，這個很嚴重啊，又是。即是你跟我沒有了到的了，我跟你沒有關係了。咁伯多祿點啊？咁啊洗啊洗啊洗啊，頭啊腳啊，都洗曬佢啦。係啊，咁耶穌話點解話咩沐浴過嘅人全身清潔，只需洗腳咧？因為其實去客人即係、就是、客人嚟你度食飯之前咧，係真係會自己沖曬涼先嘅。但係因為喺路上行，喺外邊行咧，所以入屋咧就真係洗腳就夠啦。其實呢樣咧喺大陸都有嘅喎，你去到人哋屋企咧，喺啲村啦，佢真係會打盆水，俾條毛巾你洗洗手、抹抹面，係就係咁嘅，就係咁咯。你以往啲茶樓都有嘅，入到去食嘢，佢首先俾條咩啊？濕毛巾你，濕毛巾你要熱辣辣嘅抹抹手。而家冇啦，疫情之後，啊咁佢都會俾啲消毒紙巾你嘅。咁啊，就你明白啦。當時的人走路咧，第一條路是污糟啦，第二咧，嗰啲鞋咧係好似涼鞋嘅款啦，咁啊，所以啲腳咧都會真係有灰塵啦，都會有啲石啊、割傷、割損啦，乜都可能嘅。咁所以咧就咁，咁而且咧，你睇睇啦。
約馬爾谷福音，同馬竇福音都有呢一句啊，會幫我哋好明嘅。佢話：因為人子不是來受服侍，而係嚟服侍人，並交出自己嘅性命為大眾作贖價。咁耶穌有咪做緊咯？非以逆人，乃逆於邊個逆噶？孫中山。好啊，咁即係人子嚟唔係受人服侍，而係服侍人。甚至交出生命作贖價，所以耶穌的洗腳咧，係話俾你知，我成為一個為大眾交出生命作贖價的奴仆。咁其實保祿嘅信有嘅喎，佢取咗我哋嘅刑具，係成為咗奴仆啊！佢仍睇腓利白書嘅苦難主日嗰篇讀經二啊，係啊。奴仆啊，所以耶穌而家係成為一個仆人，一個奴隸咁樣出現喺你面前，使到你平等啊，使到你唔係奴隸，你而家唔係奴隸，係我係奴隸，你而家係被天主所愛，愛到點啊？係直上客啊！好啦。咁要講下呢幅畫啦，呢幅名畫係啊 ，Sigurd Kolder 係一個德國人，德國嘅畫家，佢後屘做咗神父喎。係啊，做神父喺美國服務嘅喎，佢嘅畫嘅畫咧有曬成個福音嘅系列嘅喎。我哋剛才睇喺格林多人前書嗰幅畫都係佢嘅喎。你見佢用色用得好吸引，佢畫嘅洗耶穌為百多六洗腳咧，你就見到啦。在幅畫整個構圖的中央位置，百多六用對手蓋住耶穌的頭，其實呢他一隻手呢就在那裡說，師傅你絕對不可以洗我的腳，想推開他，推開他啊，而呢你完全看不到耶穌的樣子，耶穌的頭啊，你怎樣看到耶穌的樣子呢？其實幅畫有的，就在一個盤裡面，水裡面百多六的腳那裡，就是說呢耶穌為我們洗腳的時候呢，你要這樣望落盆水裡，那盆骯髒水裡呢，望落你對骯髒腳那裡，你才見到耶穌的面容。這個昨晚我們試試網上找到他的解釋的時候呢，他說你在這裡呢就會看到以撒以亞先知書52章到53章所說上主受苦的仆人的面容呢，倒影在他的服務當中，這個就是上主仆人的面容，是一個受苦被扭曲的被糟蹋的面容。你發覺呢，這幅畫的構圖由這個左上角拉一條斜線呢，就會穿過個杯、個餅、耶穌的頭和那盆水那裡。他是說呢，真的約望福音咧唔講個杯同埋個餅，佢只係將個杯同個餅所倒影嘅意義咧，就喺洗腳嗰盆水入邊見到耶穌。咁呢個咧真係好靚嘅一段啊！咁我要講翻喎，教宗咧佢喺2014年改個法令係嘛？係啦。一本書叫《作足心意》，咁我哋俾咗個 QR code 嚟噶，咁你又可以 download 啦，自己慢慢睇啦。因為洗腳本來呢，耶穌所俾嘅啦，呢個命令啦，就成為咗呢，係教會一啲接待客人，其實都唔係淨係教會啊，因為昔日就係咁樣接待客人啦。譬如本督回歸都有噶，要客人嚟嘅時候咧，要為佢洗腳啊，即係等於我哋教啲細路仔啊，即係要客人嚟啦，記得斟茶啊，又或者話客人嚟啦，阿媽唔喺度，你記得點啊？打盆水俾客人點啊？抹抹面、洗洗手啊，一樣嘅嘢。一樣。咁而且咧，係喺唔喺禮儀中做嘅喎。是日常生活做的嘛，那去到 Monday Thursday 即是今天呢，那院長啊為一些即是怎麼說啊，修士啦，主教就為一些
神父或者為一啲窮人啦、啊，為佢服務嘅人啦、啊，啲、啊、皇帝啊為嗰啲窮人啦、啊。都會洗腳嘅喎，離曬外嘅嘢嚟嘅生活化啦。咁以後仲有喎、哦，要俾啲錢佢哋添嘅喎。係因為咧四旬期啊嘛，你要守齋克己，救助窮人，咁你都會俾佢噶。咁所以咧，睇睇呢本書啦。不過咧，注意一樣嘢，我若不洗你，你就與我無份。咁喺馬爾谷福音啦。係啊，嗰代伯德嗰兩個仔咧，想問耶穌：我坐你右邊，逆左邊好唔好啊？啊，佢阿媽問啊，一個佢阿媽，一個佢哋啦，唔好理佢啦。馬就佢阿媽。嚇！咁樣耶穌答佢哋啊：你哋能唔能夠飲我飲嗰個杖？你哋能唔能夠受我受嘅洗？啊，呢一句你哋能否受我受嘅洗咧，就可以呼應到約翰福音呢度咧，耶穌答百多六個問題。咁呢個咧都注意啊！即其實即你飲唔，你能唔能夠飲我所飲嘅杯？你能唔能夠受我受嘅洗？咁而且咧洗腳呢件事咧，後來出現喺邊度啊？入門禮啊，一啲好得意嘅喎，去咗咧。呢個洗禮嘅環節一部分喎。嗱，不如咁啊，我哋一跳咗去睇啊！跳咗去睇，好噶。聖安博，聖安博嚇，大概喺389至390年咧，佢留低嘅著作咧，The Sacramentis 係啦，論聖事入邊咧有形容到描寫當時佢哋嘅洗禮，之後同翻啲新教友講，繼續講到係釋奧嘅，咁樣咧其中啊，麥斯斯睇下佢嘅洗禮池有幾大，好大噶，喺今日。米蘭嗰個主教座堂下低。係啊，你入主教座堂，入咗去之後，左邊上有條樓梯，咁啊落去，應該好似要收券嘅。咁咧就好大好大嘅池，大得好緊要。好緊要。大過曬呢間房啊！係大過我哋呢間房啊！係因為當時嘅洗禮就係咁啊，除曬衫噶嘛，喺裏邊做曬。咁你睇睇。3.4，佢點啊？佢你由水中出嚟做啲咩儀式啊？你聽聽讀經啊！我讀咧，主教就圍裙啦。呢、這個奧跡表達乜嘢咧？你一定聽過所讀嘅。主給門徒洗腳嘅時候咧，佢嚟到百多六面前，百多六對佢話：你給我洗腳嗎？即係話你係主人，竟然給仆人洗腳嗎？無瑕的你，即係你咁冇缺嚇。咁冇缺。缺點的你啊！竟然給我洗腳啊！你是天地的創造者，竟然給我洗腳嗎？此外，另外一處咧就係咁講嘅，他即係耶穌咧嚟到約翰面前，約翰對佢話：我本來需要受你的洗，而你卻來救我嗎？我是罪人，你卻來到罪人面前要求免除罪過，你從不曾犯罪呢？請看。如此義德，如此謙遜，如此恩寵，如此聖善。耶穌說：我若不洗你，你就與我無份。嗱，咁呢度咧就解釋緊啦。原來呢句説話，耶穌講呢句説話，曾經用喺洗禮噶。唔單止由頭洗到腳喎，沐浴過嘅人應該全身清潔。佢上嚟之後，主教親自又同佢洗一隻。主教親自同佢洗。洗一隻腳。是表示出從今以後他跟耶穌有份啊！你真的明白耶穌的命令了，不如讀埋3.5啊！聖安博話：我哋知道咧，羅馬教會冇呢個習慣嘅。我哋在很多方面咧都跟從羅馬教會的模式，但是咧羅馬教會就冇呢一個洗腳的習慣，可能是因為人數眾多啦，所以佢停止了呢個做法。你必須知道呢、這個洗腳既是奧跡，亦都是聖化。我如果不洗你，你就與我無份。咁所以咧，這個洗腳好表達出咧，即係基督愛我哋點啊？愛到底。咁既然我同你愛到底咯喎，咁我就為你服務。我就為你洗腳啦。咁但如果你唔俾我愛你，你就冇。咁我點同你呢？咁你俾我愛你，為使你可以愛我，
為使你好似我愛你咁，你可以彼此相愛。咁你調翻轉頭去睇翻洗腳嘅福音咧，後邊耶穌嘅解釋咧，你就會明白啦。所以耶穌話：你稱我哋，你哋稱我做父，對唔住，做師傅，做主。咁係啊，但嗰位主位師傅嘅都係你哋洗腳。咁你同我有份噶咯喎？點啊？你哋咪彼此洗腳咯。彼此洗腳。咁我同埋主你哋立咗個榜樣，咁點啊？就係叫你照我為你哋所做嘅，照樣去做啦。咁所以咧，後邊咧，我哋香港教區補充嗰兩節咧，就係後邊嗰段啦。就將正話講嘅嘢咧，明白啲咁講一次。其實喺34同35。耶穌自己又講話：我俾你一條新命令，係新嘅命令嚇。你哋應該彼此相愛，如同我愛咗你哋，你哋亦都應該照樣彼此相愛。跟住金色嗰句啦，如果你哋之間彼此係相親相愛咧，世人由此可認出你哋係我嘅門徒。所以你咪基督嘅門徒啊咁。咁啊，睇你哋能唔能夠彼此相愛，愛到。彼此洗腳，愛到底，好似基督愛我咁，愛到底。所以嗰一晚咧，好特別嘅羅馬禮啦，去讀呢段讀經，亦都係1970年之後啦，喺梵二大公會議之後，就將呢個洗腳嘅一個本來喺禮儀之外嘅一啲行為咧。就放在羅馬尼撒裏邊，咁即係話講到之後你可以做。咁香港教區咧做咗啲本地嘅適應啦，咁就放喺因為佢係受難史嘅部分，咁我哋對答啦，咁亦都甚至乎可以咧喺呢個時候啦，一邊讀一邊做，咁讓大家咧有個更深嘅。經歷啦，我都容許我講關於愛啦。開頭嘅時候咧，耶穌愛喺世上屬於佢嘅人，愛佢哋到底啦。咁留意喎，喺13:23咧，耶穌同嗰個一個佢所愛嘅門徒咧，斜倚喺佢懷中啊嘛。咁以至到呢一個門徒其實係邊個咧？就好有趣嘅，成本《約望福音》咧，冇約望呢個名嘅，約望一路講親佢自己都係話耶穌所愛嘅門徒。約望認為佢同耶穌嘅關係咧，就係耶穌所愛嘅門徒，以至到咧喺15:12-15咧，再即係喺晚餐後繼續講好多嘢嘅時候咧，所以臨別贈言啊，非常之長嘅14-17嚇，中間有一句啊，佢話。照講啦，你呢個係我嘅命令，你哋應該彼此相愛，如同我愛咗你哋一樣。人若為自己嘅朋友捨掉性命，再沒有比這更大嘅愛情了。你哋如果實行我所命令你哋嘅，你哋就係我嘅朋友。所以咧，約望福音咧，將耶穌整個受難嘅行動咧，理解為去愛嘅行動。我哋同耶穌進入呢個關係咧，就係、回應佢嘅愛。以至到咧認出佢嘅捨生咧係再沒有比這更大嘅愛情，甚至復活之後咧，耶穌喺提比利亞湖邊咧係3次問伯多祿：你愛我嗎？咁伯多祿每次答佢咧，佢就叫佢你牧養我嘅羊群。咁約望認為咧，中途之長嘅職務咧都係建基於愛，對呢個耶穌嘅愛嘅了解。愛得中的守衞啊嘛。好啊，我哋咧而家咧唔好讀出嚟，就咁樣睇一次。
嗱，正話我哋讀嘅咧，其實三餐嘅喎，邊三餐啊？出谷嘅時候。出谷嘅個逾節晚餐，跟住嘅林多前書講主嘅晚餐，約翰福音都係講緊㗎，個逾節前嘅一日，係嘛？咁佢係同門徒洗腳。咁當然啦，我哋睇翻呢一個叫做咩啊？搭唱詠嘅，不過睇到呢度搭唱詠咧，都已經相當豐富。我哋睇睇搭唱詠咧，就立即進入啦啲土文裏邊咧，就好有意思。搭唱詠，我哋讀一次啊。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共結合於基督的血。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共結合於基督的血。我應該要怎樣報謝上主，感謝他賜給我的一切恩佑？我要舉起救恩的杯杖，我要呼籲上主的名號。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共結合於基督的血。上主的聖者們的去世，在上主的眼中十分珍貴。我的上主，我是你的仆役，是你婢女的儿子，你解除了我的锁链。我们就是藉那祝福之杯，共结合于基督的血。我要向上主献上赞美之祭，我要呼号上主的名字，我要在众百姓面前向上主还我的誓愿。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共結合於基督的血。那個答句呢，隔前十章十六節，這個就是共用的聖事，是盟約之血嘛。所以當我們領受這個盟約之血，那就共結合於基督的寶血咯。好，我們看看今天的集土經，經文是很有意思的。天主，我们今晚参与这至圣的晚餐，这是你唯一圣子在舍身至死的前夕所托付给教会，作为万古常新的祭献，也是他爱的盛宴。恳切求你赐我们从这如此伟大的奥迹中吸取圆满的爱德和生命。因你的聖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他和你及聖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嗱，呢個集土經啦，嚇真係真係靚，可能即係新啦。咁佢好多綜合喺度啦。咁首先呢、這個主嘅餐咧，係基督俾我哋噶，所托付給教會。咁佢有兩個因素，有兩個元素，一個是祭獻，一個是愛的盛宴。祭獻者就是指他愛到底，他愛到底，他為大眾作贖價，犧牲與贖祭而被你所喜，看你為我準備一個身體，為成行你的旨意。所以求的時候就會有圓滿的愛德，是講個祭獻，是愛的祭獻，圓滿的愛德，愛的盛宴喎。盛宴是俾人咩啊？食得飽噶，維持我嘅生命噶嘛，筵席，咁係愛的盛宴，所以圓滿的生命。所以呢度咧有兩點：愛德、生命、祭獻、筵席，都是基督自己。好啊，獻禮經。上主，我們每次為紀念你聖子的犧牲而舉行聖祭，你就向我們履行救贖的工程。懇切求你使我們能相稱地參與這神聖的奧跡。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們的祈禱。阿們。哇！呢、這個好古老噶啦，不過你睇睇呢，這個獻禮經之前係做咩啊？
獻禮啊嘛，都為窮人收集咗。今晚嘅禮規就寫明，教友可以獻上為捐助窮人嘅禮物。所以咧，我哋每次紀念你聖子嘅犧牲，舉行呢個聖祭，記得咯，呢個紀念啊，就天主提醒我哋，天主唔會忘記我哋，我哋要記得佢。咁懇求你使我哋相稱咁，能夠相稱咁參與。好啊，哇！呢個緊要啦，眾謝詞。主聖父，全能永生的天主，藉著我們的主耶穌基督，我們時時處處感謝你，實在是理所當然的，並有助我們獲得救恩。基督是真實永恆的司祭，制定了長存的祭禮。他首先將自己奉獻給你，作為救世的祭品，又命令我們為紀念他而舉行同一祭獻。我們領受了他為我們犧牲的身體，就獲得力量；喝了他為我們傾流的血，就滴除罪過。為此，我們隨同天使、總領天使、上座者、宰祭者和全體天君歌頌你的光榮，不停地歡呼。嗱，我哋睇睇啊，基督真實永恆嘅施祭，因為佢將自己呢奉獻喺十字架上，咁所以佢制定咗長存嘅祭禮，即佢又係祭品，佢又係施祭。但他又命令我們為紀念他舉行同一祭獻喎，那即是怎樣？我們怎樣能夠舉行同他一樣的祭獻呢？那是哥羅森書一章廿四節，在你旁邊已經列了出來了。如今我在為你們受苦，反覺高興，因為這樣我可在我的肉身上，為基督的身體教會，補充基督的苦難所欠缺的。這一句是聖保祿中途寫的，這樣他受苦，因為他當時應該又是坐牢的。其實呢，很多教友呢都在不同的時候問過了，為什麼基督的苦難會有欠缺的呢？爭你那個份咯，是的，為什麼我可以補充的呢？因為你是基督的身體，是的，就是哥羅森書第一章二十四節這一節呢，其實講了一個很重要的很重要的道理，我們是要補充基督苦難所欠缺的。即是說呢，在這裡有三個身體，一個耶穌在世的身體，一個教會就是他的身體，一個我就是他的身體。所以我受苦了，那就是基督受緊苦了。那這些苦難為誰的？為全人類的，都是為教會的，看到嗎？所以已經基督的祭獻在我身上，都成為是我的祭獻。所以第一段就是這樣說，基督是永恆的施祭，他奉獻了自己作祭品，他又命令我們為紀念他，是舉行跟同一的祭獻，因為我和他成為祭品。那第二句呢，就我哋領受犧牲嘅身體獲得力量，固然啦，嚇，咁即係個餅啊嘛，係天國嘅食糧。咁飲住個保羅傾流嘅血，就滴除罪過。呢一度又要值得講下喎。呢一個咧就羔羊咯。可以赦罪嘅咩？係啊，個聖血係咩嘢啊？好似羔羊嘅血啊，溫緩地上，罪過唔能夠再侵擾你啊！基督嘅血啊，金口聖約望講噶。咁大家要知道喎，即使喺馬豆福音嘅晚餐嘅敘述入邊咧，佢都話：這是我的血，盟約嘅血，為大眾傾流，以赦免罪過。呢個都係贖罪羔羊嘅血咯。係啦，馬豆唯獨馬豆有呢一句嘅，咁樣今日咁樣經咧就有埋呢。有呢句嘅。係啦，咁樣領聖血真係赦免罪過咧？呢個就大家要留意咧，天主教教你。1393條，領聖體使我們與罪惡分開，領聖體時所領的基督身體是為我們而交付的，所喝的血是為眾人所傾流以赦免罪過。因此
感恩聖事呢，如果不同時潔淨我們所犯的罪呢，和保護我們免於將來的罪，就不能夠使我們跟基督結合。即是你跟基督結合了一起了，那誰可以分開你呢？罪就埋不到你身，罪就埋不到你身的啦。他說我們每次吃這餅喝這杯，這個是聖安博的說話了，是下一句是了，就是宣告主的死亡。我們宣告主的死亡，就是宣告罪惡的赦免。如果他每次傾流他的血都是為了赦免罪惡，我們就應該時常領受他的聖血，為使我們的罪常得赦免。正因為我們時常犯罪，就應時常獲得治療。即是你每次去領聖血呢，你都經歷緊基督用他的愛去擦身我們，因為我們已經在這個盟約裡面，就是新約的盟約的血。所以當我們每一次還在討論著教會這樣祈禱，耶穌這樣說，哎呀，不知道你有什麼病，我不明白，求天主醫治吧，都不需要爭，不要爭，不要爭，不要爭，你喜歡做就做，你不喜歡做就不要做，因為不要將基督的體血變成是偶像啊，是無靈啊，那些是咒語來的，是要真的記得他的整個生命。所以聖安博啊，你自己博下他吧，聖安博還是安博啊，這段聖事就是剛才讀洗書，這還是天主教教你說啊，引用他的，是啊，正因為我們犯罪，為赦免罪過，所以我們就應該時時領的聖血，為得罪的赦免，跟基督一起得的了，得的了。 OK， 這一段呢，希望我們自己多一點默想，我們要獻上同一的聖祭，我有份的是基督恩召我跟祂成為一個祭宴，我要在祂的聖體上得到力量，在傾流祂的寶血，我們領受就獲得罪的赦免，因為跟祂殺血為盟，沒有可以分享我們了。領聖體後經，全能的天主，我們於此現世從你聖旨的晚餐得到滋養，求你賞賜我們來日也能堪當飽享他永恆的盛宴。他是天主，永生永和，啱啊，直到他再來嘛，所以我現在領受的呢，一個保證，我來日呢跟他永遠地團聚啊。所以呢，我們人生最後一件聖事是什麼呢？人生最後一件聖事就是領聖體，臨終聖體，臨終聖體 Viaticum， 天路衡量。這個就是在天主教教你1392非常清晰，我們的身體好像吃東西得到生命，但我們靈性的生命呢，都靠基督的聖體所滋養，而且得到保證，我們將來要跟基督一起復活，共用在祂復活的身體。那這個藉著聖神得到生命，又藉聖神賦予生命的身體，必能得保存、增強並更新。咁更新我哋咩啊？基督徒受洗嘅時候嗰份恩寵嘅生命，呢、這個生命嘅成長需要聖體嚟滋養。天路衡量，天聖體亦是人生旅途嘅食糧，直到我哋臨終嘅時候，祂將是賜予我們的天路衡量。所以教會信耶穌立在基督聖體上，滋養著我們塵世的生命，以致我們走到永恆的生命。所以有些說會是 the token of communion， 如果這個 token 是活生生的 token， OK， 如果純粹好像怎麼說一些紀念就不是了，這個是一個實實際際耶穌在這裡跟我們走我們每一步路。那我喜歡呢，
俾翻一張啊呢、這個唔知點啦，好似裝入去嘅。咁呢個咧好嘅，係當時咧喺善導智母堂嘅小聖堂。咁我哋咧就用咗，其實咧我哋係問咗啦，嗰、那個叫做咩啊？嗰、那個作者用呢呢個神父啦，攞咗呢個版權，就係佢做喺教宗喺羅馬嘅小聖堂嘅壁畫嘅壁畫。個壁畫係咩啊？係天國嘅餐桌，好似天國裏邊咧開一個大嘅宴會，嚇、啊、有好喺個大花園裏邊有好多張台，大家食緊嘢。啲台咩色噶？金色噶。咁我哋嘅祭台就係金色嘅，好似我哋今日領領下聖體，領下領下領下，有一日就點啊？喺天國。喺天國度領一齊食啦。咁點解？因為呢間聖堂啦，喺度做本堂嘅時候咧，朝早嚟曬好多都係啲老教友，啲老教友。咁我想鼓勵佢哋，的確，我哋食呢個餅飲呢個杯，係宣告主嘅死亡，直到佢嘅再來。呢個係我哋所渴望嘅，呢個天國嘅盛宴係永生嘅筵席，好靚。因為呢間聖堂窮噶，所以我哋用嘅方法全部都係好簡朴。不過有一個人入到嚟祈禱，佢好感動，因為冇其他嘢睇到，就睇到天國啦，就係睇到天國。好啊，咁所以喺呢度順帶講一句啦，小心啊！設計聖堂唔俾人睇到天國嘅再來啦，呢個係敗筆嘅聖堂，唔好叫佢做聖堂。聖堂咧，我入到去要睇到天主嘅創造，睇到耶穌嘅救贖，睇到聖神嘅降臨，睇到肉身嘅復活，睇到來世嘅生命，天國嘅共用。係喺裏邊，我睇到成本信經，成個信經，我就生活喺呢個裏邊。好啊，咁啊，今晚係好得意噶，個公義點解要公義性睇呢？其實非常簡單，歷史上啦，開元離世啦嘛，所有聖周禮賢啦，特別呢三日係翻到去反璞歸真。教會原來的禮儀是這樣，就這樣啦。所以呢就離曬遠了啦。咁啊，將聖體呢遷移到另一個地方，另一個即係個聖體小堂，最好就係聖體小堂。不過如果唔得嘅咧，咁啊留喺祭台上，山園祈禱咯，好地安靜祈禱，千祈唔好搞大。大龍鳳又再讀經，又唱歌，又默想，又講道，又唱歌。正話已經夠啦，夠啦！你俾人靜落嚟同耶穌一齊喺山園祈禱啦。佢瞓著覺咪瞓著覺，唔好吵醒佢啦。因為耶穌都冇吵醒嗰啲門徒，你俾佢祈禱得噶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好簡單嘅，就係咁樣一齊祈禱就完啦。咁至於要拆卸咩裝飾品，個原因係乜嘢咧？今晚你要將個聖堂變成餐廳，主嘅餐廳。聽日聖堂就變成加爾瓦略山，星期六就變成墳墓，守夜嘅時候要成為空嘅墳墓，同基督一齊由死者中復活。是我們經歷緊同耶穌的逾越。好，給大家看一看照片。哇，這間當時很窮的聖堂，但你看得到呢，這個佈置像不像餐廳？很明顯，耶穌的餐廳在這裡，看到朝拜聖體。為什麼？因為人多咧，入唔到小聖堂，咁咪喺度山園祈禱一陣間，望見十字架噶。
跟住就去到小城堂啦。夜啦，已經朝拜神就一個鐘啦，大家都會翻屋企噶啦。不過就雙聖體供喺小堂，大家而家睇得清楚啦，天路亮啦。好靚嘅張相啊！好可惜，你而家睇唔到噶啦。設計聖堂固然係重要，但係能夠保持聖堂嗰種原來嘅意義咧，係更重要。好明顯啊，即係唔明原初嘅設計嘅咧，就會破壞噶啦。咁難講啊。所以呢一個培育咧，係長線，我大家都要有一種，即係要好明咧。禮儀係乜嘢？禮儀係乜嘢？而且最緊要係安靜，能夠俾人一個安靜嘅環境。特別聖體小堂，呢一個係聖體小堂嚟㗎，好啊。跟住我哋咧就會喺3月27日星期六嘅晚上咧上咗呢一個聖週欣賞聖週五救主受難紀念，然之後咧3月29日星期一啦，即係聖苦難主日後主日之後嗰日咧，就會係耶穌復活主日嘅逾越節守夜禮。星期二即係第二日咧，就係復活主日日間彌撒。哇！所以好頻密啦，好豐富啊！27、29、30啊，係啦，咁咪希望大家呢啲導賞咧，陪大家善道成就啦。咁而家就讓我哋咧，用今日嘅集圖經啦，用集圖經啊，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我講完集圖經，就諗領性睇好經，唔知係咪我等死啦？不過我真的很想用靈性體後經，好使我哋食呢個餅飲呢個杯，宣告主嘅死亡，係等待基督嘅再來，全能永生嘅天主，我們於此現世，從你聖旨嘅晚餐得到滋養。求你賞賜我們，來日也堪當飽享祂永恆的聖宴。祂是天主，永生永王。請大家多些時間去默想，真的去聖堂，什麼都不要做，就在聖體面前好祈禱，你明白就明白，這個是我可以的保證。他愛我們，愛到底。好，各位再見，天主保佑。